今日嚟考筆試，應該唔會好難啩，嚟早咗好多，不過都啱㗎。朝頭早架車結晒冰，天氣超好啊！今日短袖你敢信？啱啱今日考完咗筆試，考過咗50題，考啱咗44題嗰時就講俾你知8級通過啦。之前小紅書話咧先要攞中國駕照翻譯件，然之後咧咁我就預先喺中國嗰邊咧就已經 send 咗個 photo，揾咗個 ICBC 認證嘅翻譯嘅人，咁喺小紅書度揾嘅。咁佢就話我 send photocopy 俾佢，然之後佢就翻譯翻嚟俾我。咁但係今日咧註冊嗰時候咧，佢 ICBC 嗰邊咧就質疑我係唔係 send 咗個原件俾 ICBC。咁我梗係話我 send 咗個原件俾佢啦。咁然之後佢話呢個唔係好尋常，因為通常都係去咗嗰度註冊，然之後嗰個人會俾個人你俾個 list 你翻譯件去註冊，然之後去揾嗰啲 list 裡面嘅人去翻譯嘅。咁我咧係預先就已經翻譯好啦。我就話咁，我唔知道原來我如果提前做好呢啲嘢嘅話係唔恰當嘅。我係講話 not legit。咁我覺得佢可能冇見過我啲咁準備充分嘅人啫，所以佢就質疑我咯。但係都有一個點嘅，就係佢就質疑我，如果我係 send 咗 physical copy， 即係 physical driver license 中國嗰個駕照去嘅話，咁我喺中國時點揸車？咁然之後我話我 show 咗俾佢睇我中國電子駕照，咁我哋喺中國揸車係唔使駕照噶嘛，攞手機得啦嘛。咁佢又唔係好信咁啦，反正咧最後尾咧佢又揾咗個 supervisor， 然之後都係俾我開始做題咯。大佬做筆試啫，又唔係老師，好似審犯咁。